最近天氣又凍又熱喎，我哋咧唔係病緊咧，就喺病緊嘅路上啦。咁究竟咧有邊兩組穴位可以幫我哋預防同埋緩解感冒嘅呢？咁第一組咧就係我哋嘅風池同埋風府啦。咁風池咧就喺我哋後尾枕骨下面凹咗嘅位置，而風府咧就喺我哋後腦正中線啊，咁同風池平排嘅嗰個凹嘅位置。咁樣咧呢兩組穴位咧可以幫我哋醫感冒啦、中風啦、半身不遂、頭暈頭痛，又或者我哋成日耷低個頭做嘢埋頭苦幹，由頸椎病引起嘅呢啲頸背痛啦、瞓矮頸啦，都可以幫到手嘅喎。咁而第二組穴位咧就係我哋嘅合谷同埋曲池穴啦。咁我哋嘅曲池咧就喺我哋手臂屈起啦，形成出嚟嘅嗰條線嘅尾尾嗰點就係我哋嘅曲池穴啦。而合谷咧就喺拇指同埋食指合埋谷起上嚟嘅位置。咁呢兩組穴位咧就可以醫我哋頭面部嘅一啲疾病啦，可以令到我哋身體嘅氣向上行嘅。咁所以咧佢可以幫到我哋醫感冒啦、頭痛啦、眼痛啦、牙痛啦、喉嚨痛、鼻血呢啲頭面部嘅疾病。咁仲有我哋上肢半身不遂啦、手指抽筋啦呢啲情況㗎。咁佢比較特別嘅咧，仲可以醫埋蕁麻疹添。咁我哋下次繼續講透中醫知識。